咧光輝旅遊牌嗰陣咧，有個新成員啦，前面有阿南哥喺度嘅，阿拉鏈打咗中堅。好啦 ，Ben 就攞住個波啊，97號啊，打左閘嘅。右邊有個埋嚟嘅逼甩咗。好啦，阿權哥攞咗個波啦。細威再嚟，俾翻個龍門啦，龍門要跑2步喎，好似好尷尬喎，呢位係啦，我都睇到好尷尬啊。好啦，俾人偷啊，跟住，又嚟啦，食咗細威冇事啦，斬唔斬啊？斬入去，喂，好靚喎，哇，龍門完全。斬入去，喂，好靚喎，哇！反應龍門冇反應，俾個波直入嘅，奇怪，你走去幫手埋去啦，大得滯個位嚟踢啦，係啦，正如阿拉鏈踢翻個右閘會好啲咯，阿細威派牌係靚啲嘅，好啦。Dennis 俾阿南哥會唔會射啊？南哥都係得一個啊！邊個俾阿細威做住先？細威一旦甩咗啊 ，Dennis 偷咗個波，交俾阿南哥先啦。細威幫手啊 ，Dennis 先唔好再埋去啦。中啊，有人啊！再有 Dennis 走去開 ，Dennis 走去開阿權哥，阿拉鏈都幫埋佢喎，上晒去噶咯喎。氹翻一個喺後面好啊！冇事啊，拉鏈，踩住先，唔好緊張，好啦，權哥有機會啦，派牌啦，好啦，加翻後嘅，俾拉鏈再猜過，再做啊，推翻前少少啊，拉鏈呢個位應該需要推翻前少少，慢咗啦。好啦，兩個夾埋去啦，幫佢。好啦，俾阿南哥定阿權啊，揾人走遠處啦，走緊遠處。好啦，一拍甩咗啊！好啦，拉鏈嚟啦。哎呀，俾人過咗啊，過啊！好啦，一執埋去，但係有啦，前面杏林攞住個波啦，轉到身啊，10號仔，哎呀，靚波啊！我攞咗個波俾阿 Ben，俾阿 Danny 彈翻後啊！好啦，會唔會得入去啊？交翻後邊，都係俾翻細威做啊！細威，哎呀，個波就唔到噶啦，不過就好在阿 Dennis 又衝上前啦，攞住個波啦，會唔會出中間啦，地波。好啦 ，Dennis 睇下點做啊！入去啊，權哥射得啊，權哥射啊！哎呀，咁鬼啊，個波俾人傳咗出去噶啦。哎呀，交到喎，咁斯文嘅，阿領哥又再交翻俾拉鏈，拉鏈啊，都係有少少咩啦，有少少好啦，而家呢場下半場開波噶啦，咁波啊變咗啊光輝旅遊，哇！喺第一個攻勢就已經到你小禁區啦，哇！冇人嘅喂，瞓醒未？好啦，殺咗出去，邊個嚟噶啦？鏈嚟嘅，喺左邊俾啲 good 喎，阿 Dennis 可以帶個波上去啊，但係過咗噶啦，交落去啊！哎呀！係啦，俾阿權哥中間不如俾阿權哥打啦，權哥派牌好啲，又夠快。好啦，懟咗上去㗎啦，會唔會俾翻後啊？後邊一係快啲啊，分落去啊！好啦，拉鏈中間啦，拉鏈，哇，遮到，開過。又開過啦 ，Dennis 再開係好油啊！呢個靚啊，彈得靚啊，中啊！哎呀，再開係好油啊！呢個靚啊，彈得
兇啊！哎呀！中間啊，領哥啊彈翻，領哥俾咗人喎，唔好褪啊，輸緊噶。嚟啊，幫佢啊，權哥剁遠處啊，南哥喺度啊嘛，哎呀，笠死啦！啊，俾翻中間做啊，權哥喺中間喎，啊，俾咗南哥啊，南哥俾咗 Dennis 啊，哎呀，幾好啊，大力咗少少，不過唔怕 Dennis 同啊。有啦啩！聽咩啊？個中場喺晒後邊，忍一忍佢啊！好啦，攞到有冇人攝啊？有冇人攝啊？冇人攝啊！要有人攝先得喎。好啦，有啦！哎呀靚喎！不過咧後防頂翻個波出嚟啊！好啦，權哥一鬥啊鬥上去俾阿南哥，南哥喺禁區邊攞住個波啊！啱啱入嚟會唔會喺前柱又攝啊？哎呀，阿權哥攞到啊，但係哎呀你攞到你唔 hold 住啊，權哥你放翻個波俾人。好危險噶噃，嗱人哋就射噶啦，好啊，邊個埋攞拉鏈埋攞嘅，交翻個直線上去咯。好啦，南哥俾阿拉鏈啊，拉鏈俾翻後邊嘅。哇，兩條友係咁交啊交，喺後邊等緊你哋啊權哥俾阿 Dennis 一個快嘅，好靚啊！哎呀！哦，好啦，杏林換埋人噶啦，睇下，冇咁大力就得啦，南哥。哇，哎呀，歪咗啊！好啦，全場完啦。